明朝。因為佢屬虎，所以嗌唐伯虎，唔係斷估。江南四大才子之首，佢去到邊 fans 跟去走，男女都咁受歡迎。有人就話佢好多情，考狀元雖然冇出貓，但係考下都瞓着覺。你或者覺得佢傻傻地，但係你根本唔明佢心理。情人談情話過節要送花，古今都喜愛吧。緣來緣留下世世你我他，就像兩生花。情人如仇敵，愛上你太激，芳心必須要覓。情場從無敵，卻要轉角色，力敵美豔女色。港式女仔拍鼓係無數，去到邊呢左擁右抱，但係咁多對象冇一個了解佢，所以佢仍然覺得咁空虛。直接到去認識秋香，但係秋香又覺得佢好娘，為咗秋香佢乜都制，混入華府做咗人哋奴隸。唉，今日中咗美人計，但係佢最想做人世。呢個美人真係冇心肝，不停喺度咁玩華安。聽到呢度係時候閃，夠鐘睇秋香露點。以你嘅能力為國家貢獻，你綽綽有餘㗎。我只不過係個手無搏雞之力嘅書生，我只靠一把口同埋一支筆，試問有翻咩作為呢？你未試過又點知喎？啊，好啦，我哋暫時唔好講嗰啲事嚇。總言之，萬事有解決嘅方法，你唔好嬲啊！咩方法啊？係你改變遷就我，定我改變遷就你啊？咁如果我話你知，我希望你改變啊？咁如果我咁輕易就改變我自己對夫君嘅期望，呢一個秋香都唔值得你欣賞啦。咁剩翻落嚟嘅，即係我為你改變。咁啦，只要你而家同我講，你會變翻好似以前嘅唐伯虎咁，我即刻執包袱同你去蘇州。有人話文人多大話，但我唐伯虎係絕對唔會講大話，去欺騙一段感情。別人笑我太瘋癲，我笑他人看不穿。對唔住，我真係睇唔穿。我仲有好多名山大川都未去過㗎，或者我有我遊山玩水，而你有你響華府生活，可能時間耐咗啦，會改變到我哋其中一個啦。咁捨得唔再點你支秋香？咁點唔着又有咩辦法？估唔到我唐伯虎之命風流，絕色佳麗隨手可得，但係到最後竟然無功而還，食白果。咁我哋而家去邊？總之，再離開呢個傷心之地，去邊就隨緣啦。將軍，你又冇企啦？方丈真係奇藝超長。你滿懷心事啫，寧托塵緣隨水去，莫作多情催愁來。緣起緣滅，寧肯瀟灑放開，自然煩惱盡除。嗱，我日日跟方丈你參禪，看透世情，夫復何求呢？自閉佢一啲都唔好受啦！你失戀就花天酒地，你就無酒無肉無女人。係，我冇話齋唔好，好齋添。但係呢個月真係好齋啊，伯父。係啦，我知辛苦你啦。你肯落山啊，咁就好啦。煙花之地係一個好好訓練意志嘅地方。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總之個空字同個色字就啱我，行得。我就係知你意志薄弱，所以我決定再錯一回，等你嘅七情六欲可以控制自如啦。到時
我哋咪落山方丈。又再坐一回。方丈，個樵夫又嚟咗。啊，咁快又一巡啊！唉，哦，唐施主，我有要事失陪啊。方丈請。慧正大師，方丈個樣好愁，係咪俾個樵夫追債？如果爭佢錢，都知道個數啊！而家直頭就係無底深潭。佛門清淨地都會惹上是非嘅咩？之前方丈請人修葺寺院瓦頂，個樵夫自動請英華嚟幫手，仲話半分工錢都唔收，淨係開咗個條件，棋盤每一格代表一旬，佢要方丈每旬都俾食物佢。第一格就俾1份，第二格就2份，第三格就4份，第四格就8份，如此類推。一個棋盤64格有限數啫。當初方丈都係咁諗，去到第5格就發現情況不妙。即係話第2格係第1格嘅倍數，一路配上去嘅話，條數變得咪好驚人。咁自己邊可能負荷得起呢？弊在方丈同佢簽有契約，過多幾個月，睇怕呢度都要關門大吉。未必。不如老衲俾翻雙倍工錢你，換翻張契約。我知道寺院嘅經費有限，先主動要求以食物代替。出家人講過嘅説話唔算數，我係報官。我喐下就報官。寺院係會依足契約做嘅，而且仲俾埋今旬嘅食物過你添嘅。嗱，而家俾到第7格，嗱計下，應該64份啦，嗬？係啊，俾佢啦。今旬都應該裝得晒，下一旬睇怕要推架車嚟。咁又未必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62、63。夠啦夠啦，你咁算咩意思啊？係你話要食物㗎嘛，但係你冇講明要咩食物，亦都冇定明食物份量有幾大喎。嗱，白粥係食物，一滴等於1份，64份等於64滴白粥，依足契約啊！你取巧，我都係跟你學嘅啫。貪方丈冇機心，唔識防人，出埋啲奸狡詭計，乘機敲詐。方丈就係太好人，所以唔同你拗。但我同你睇唔過眼啦。以後每旬啲粥啊擺喺後邊嗰度，你中意筆幾多筆幾多，唔好話64滴啦，過6億俾你點話？你哋好嘢。有花無月恨茫茫，有月無花恨轉長。吻花吻月吻秋香。唉，方丈，乜原來係你啊？哦，我瞓唔着，咪出嚟行下咯。啊，今日多得唐施主你為本寺解決咗問題啊！睇嚟寺院仲有難題未解，否則以方丈你嘅修為，就點會徹夜難眠？唐施主果然觀察入微啊！老衲年事已高，係時候將主持職位傳予他人。所以就為咗人選之時而感到苦惱嘅咧。喺眾弟子之中，為正為空嘅能力最高，二人各有所長，老衲好難二擇其一。伯父願聞個中詳情。今日召集大家嚟，係要宣佈新任主持嘅繼任人。依照本市嘅規矩，新任嘅主持係由現任嘅主持所推舉。老衲考慮咗好耐，都未能夠決定，所以請唐施主幫忙。各位高僧，無論大家嘅年資同修為都符合資格，所以我提議由呢7人互相推舉嚟選出心目中嘅繼任人。唐施主，貧僧有一個疑問：如果我哋每一個人都推舉自己嘅，咁即係冇結果嘅啫喎。講得非常有道理，所以規矩定明係唔可以投翻自己一票嘅。大家所選嘅人未必會當選，繼任人又唔一定個個都贊成，我怕會有傷和氣。呢層我都有諗過，所以投票係不記名，大家只喺名單上面揀出自己想揀嘅人，然之後打個圈，咁就可以㗎啦。咁樣
大家就唔會怕認到自己嘅字跡。既然大家都同意，咁投票開始啊！唐伯虎啊，唐伯虎，枉你聰明一世，呢頭又話唔準自己投自己，但係嗰頭又話不記名投票，咁樣我自己投自己都冇人知啦，勝算高啲啊嘛。既然投過票，就由方丈開始點票。圍空，都係圍空，圍空。最後一票都係圍空。圍空在此，多謝咁多師兄弟嘅推。規矩定明，唔可以選翻自己㗎。點解會有7票嘅？係因為有人心術不正，可能係我一時錯手圈錯咗，我原本係選魏靜㗎。大師，出家人不打廣，係有嗰句先至好講。此乃千真萬確，我立即改翻佢，咁就多咗啦，唔使再兜。好明顯係唐施主設計嚟逼你露出你嘅狐狸尾巴。做主持能力係重要，但係品德係更加重要。方丈，你信我啦，我可以對住佛祖發誓，此乃無心之失嚟嘅啫。不必啦，如果唔係心懷不軌，以你嘅能力已經可以做主持。我哋知道以慧正大師嘅品德，一定會讓位而選你，所以我另外叫多5位大師嚟參加，而且夾定係全部都投你1票。但係點知你自己犯規投翻自己，如果唔係已經6票當選啦，所以你今次係自食其果。老衲宣布，慧正繼任為華嚴寺第28任主持。兩位施主，真係唔等到我哋新主持繼任大典先至走啊！我哋唔想阻住你籌備啦，況且方丈令到我藥到病除，解除心結，實在非常感激。我再唔離開嘅話，我呢位朋友到時唔係叫屈機，係叫屈病，屈到癲至啱。施主真係風趣啊！咁祝施主一路順風。告辭啦，方丈。方丈乜咁客氣啊？揾到人嚟送我哋，係寧王府嘅人。閣下係咪唐解元、唐伯虎啊？在下正是。王爺，唐伯虎道。小民參見王爺。唐解元，你嚟得啱啦！本王認為你呢幅漢傳聽風圖，瀑布奔流急瀉，飛流騰躍，山勢突兀，用墨勾皴，完全展現咗南宋院畫派嘅特色啊！唔知本王咁講啱唔啱呢？啊？王爺所言甚是，在下不才。王爺咁抬舉在下，實在令在下汗顏。唐解元你文采風流，天才橫人，最難得㗎，你仲係咁謙卑低調，唔怪得本王一直冇你嘅下落啦。若果你唔係為華嚴寺解決2大難題，光芒在路，本王都唔知道你嘅行蹤添。王爺實在過獎啦，未知王爺揾在下係所為何事呢？本王一直都想編纂永樂大典，本來所需要嘅費用同人力物力都係非常浩大。唉，點知皇上突然間將編纂嘅規模大幅縮減，真係令本王大失預算。後來本王先知道，原來喺皇上背後係另有高人指點。你可知道呢個人係邊個嘛？王爺揾得在下，當然知道就係小民。不過小民並唔係啲咩高人，我只係隨便講出一啲對大典嘅意見啫。你好大膽！既然破壞本王嘅好事，該當何罪？王爺恕罪，小民當時只係有碗話碗，皇上有命，小民不得不從。你以為你咁講，本王就唔再追究咩？雖然王爺嘅先祖係武將出身，但係都係文武兼備、以德服人嘅賢者。而王爺你自己就更加醉心於詩詞歌賦、文學藝術。我見王爺醉心於永樂大典，就可見一斑。試問一個咁有文學修養、情操高尚嘅人，又點會做出一啲咁心胸狹窄嘅事情呢？你果然善於辭令，才思敏捷，不枉本王咁欣賞你啊！王爺過獎啦。好，本王就開門見山同你講，
本王知道你博覽群書，學識淵博，所以本王想你幫我編撰一批失落喺民間嘅古籍。得王爺器重，小民實在萬分感激。但係小民有個請求，唔知王爺可唔可以應承？講，實不相瞞，皇上曾經要小人為佢效命，但係小人以藉口婉拒。如今王爺要我為你效力，請代向皇上解釋。唐伯虎，你咁我分明就係唔想，簡直就係不識抬舉。小民不敢，得王爺厚愛，小民真係萬分感激。但皇命難違，小民實在處於兩難之間，望王爺見諒。你好，本王素來都唔中意強人所難嘅。既然唐解元你冇興趣嘅，咁就當本王冇講過啦。本王都唔阻你啦。人嚟送客，在下失陪。王爺真係就咁放佢走啊？秋香啊，你啲茶沖好未啊？差唔多啦。等咗咁耐，兩位少爺終於有新老師啦。老爺千挑萬選，呢個老師一定唔簡單啫。我就話未必啦，好似有啲人啊，有解元夫人唔做，留喺華府度做個丫鬟仔。如果我走咗啊，就冇人幫你手做嘢，你仲唔倒瀉籮蟹咩？喂，秋香啊，趁呢度冇人，你唔怕同我講喎？其實嗰隻伯虎係咪有啲咩隱疾，抑或係怪癖啊？嚇？佢好正常啊。係？咁一定係你唔正常啦。嗱，唐伯虎係你偶像，佢又肯為你上刀山落油鑊，但係你話因為啲咩志向不同，唔肯跟佢走喎。你咁做啊，我哋華府成班丫鬟都覺得你嘥料。感情嘅事邊係三言兩語就講得通嘅啫。嗱，簡單啲嚟講，我哋兩個咧就好似各有口味嘅人，要同台食飯，咁就要互相遷就噶啦。咁但係可惜各有堅持咯。唉，你呢個堅持代價認真大啦。秋香啊，我哋不如快啲出去睇下個新老師咩樣，唔知有冇你隻伯虎生得咁英俊呢？嗬，行啦。承蒙老爺厚愛，獨具慧眼，垂青晚生為兩位少爺之新老師，晚生頓覺三生有幸不勝，感激啊！老爺夫人請受晚生。請受晚生一拜。請起，請起，不必多禮，不必多禮。要嘅，正所謂禮多人不怪，禮薄人情懷。我等華夏子孫出自禮儀之邦，今後晚生定當教導兩位少爺首要重禮啊！哦，有理有理有理。老師咧就係令到頭都甩咯。話問話我笑乜嘢？兩位少爺真活潑啊！老師唔好怪責佢哋嚇。請坐請坐，多謝。用啲糕點先啦。食點心，食點心啦。誒，兩位少爺，你中意邊種啊？老師，你跌咗嘢啊？有勞丫鬟姐。老師啊，你手上面嗰塊係咩嚟㗎？呢塊皮影戲嘅牛皮公仔，我特意為咗提高兩位少爺嘅學習興趣，特登攞嚟嘅。咩皮影戲啊？皮影戲係用牛嘅皮做出不同類型嘅公仔圖案，再利用燭光投影喺布幕上面唱戲，或者係講故事嘅。聽落去又幾得意喎！係啦，嗰啲故事咧係講啲咩㗎？哦，不同類型都有㗎。嗱，譬如《三國演義》，甚至冇唐人小説。嗱，好似《風塵三俠》、《紅線盜寶》之類嘅故事。你隻肥婆，唔好放開我啦！你隻大嚿栗咬住我唔放，我咁唔放你。好，咁就大家都唔好放啦。今次真係行運啊！隻肥婆同大嚿栗兩個各不相讓。哎呀，等我喺個搖夫捉住佢哋先。好，呢個成語就叫做鷸蚌相爭，漁人得利，係用嚟形容雙方各不退讓。
結果兩敗俱傷。最後仲要俾個外人冷手執個熱煎堆。好好，兩位少爺講得完全正確。係啦，娘親啊，精唔精彩啊？精彩，仲好叻仔添啊！老師，不如我哋做埋卧冰求鯉俾娘親睇啊！好啊。咁你兩位先行準備啦。係，老師。范老師啊，你果然真係教導有方噃！自從老師你嚟咗之後，佢兩個比以前真係專注咗好多啊！夫人過獎啦。其實兩位少爺資質唔差，可能係之前啲老師教不得其法啫。係，希望係咁啦。夫人，在下並非順口開河，我想送兩位少爺去考縣試，藉此加強佢哋嘅信心。我兩仔可以考縣試？不過老爺啱出咗門，我驚佢唔贊成噃。唔會，我已經同華老爺商量過啦。佢知道縣試同會試、殿試係有區別嘅。縣試只不過係地方少少嘅考試，我哋係想證明華文華武嘅能力，試下無妨啊！咁既然老爺都贊成嘅話，咁啊真係一試無妨啊！嗬。題目已經放喺各位考生嘅台面，有2個時辰作答，大家開始。是展述永樂及正德年間賦稅制度之兒童，心成咁嘅。誒，咩事啊？企喺度。我係呢度嘅華老爺。老爺啊，你翻嚟就好啦。發生乜嘢事啊？姐夫啊，華文華武我哋闖咗禍。闖咗禍？爹啊！放翻佢啫！你哋帶我兩個仔去邊度啊？華老爺，佢哋兩位縣試期間寫咗篇大逆不道嘅文章，我哋而家拉佢翻衙門審問。縣試？我兩個仔連字都唔識讀，我點會參加縣試得㗎？係咪搞出誤會啊？對唔住，華老爺，我哋都係奉命行事啫。你有咩疑問嘅揾徐大人啦，帶走。喂，爹，我哋爹唔想坐監啊！算啦，老爺，諗辦法啦，老爺。哎呀，我去辦過1個月，點會搞出咁大件事嘅啫？無端端點解會走咗個縣試嘅？嗰個范老師咯，佢話我哋兩個仔資質唔差，而且進步咗好多。佢建議佢哋考縣試，要證實佢哋嘅能力。佢話同你商量過㗎。邊有啲咁嘅事啫？哎呀，快啲揾人揾個范老師出嚟見我。佢尋日突然間不辭而別，冇人知道佢去咗邊啊！嚇！哎呀，老爺啊，佢咪一早知道咧，華文華武會出事，一走了之啊嗱！又會咁嘅？睇嚟兩位少爺嘅事一定同佢有關啊！哎呀，呢個范老振興，你即刻帶多啲人周圍揾個范老師，揾佢出嚟問個清楚。係，姐夫。老爺，諗辦法啦，快啲諗辦法，你救下個仔。知啦。佢哋而家拉咗個徐大人度，唯有即刻去求徐大人啦。老爺啊，到底徐大人幾時肯放翻兩個仔出嚟啫嚇？佢哋今次真係闖下彌天大禍啊！連徐大人都話冇辦法，仲話朝廷非常之着重呢件案件，派咗專人嚟監審啊！老爺啊，究竟兩位少爺喺試卷度寫咗啲乜嘢，搞到咁嚴重啊？徐大人話咧，佢兩個將惠帝嘅事寫咗喺試卷度啊！我都唔明佢哋點解會識寫啲咁樣嘅嘢嘅。老爺，莫講我兩個仔啦，連我都唔知邊個叫惠帝。惠帝嘅事咧，你哋知得少咧就好正常嘅。惠帝可以講得係當今朝廷嘅大禁忌，唔可以立亂提佢嘅事，甚至提個名都唔得。所以好多書籍文獻咧都唔敢記載，咪越嚟越少人知咯。咁點解唔可以提起啊？呢個惠帝係咩人嚟㗎？惠帝嘅原名叫朱允炆，佢就係開國太祖朱元璋嘅太孫，
太祖非常之痛錫呢個孫，甚至將皇位傳咗俾佢。惠帝登基之後，免除咗各地嘅苛捐雜稅，都可以稱得為係一個勤政愛民嘅好皇帝。既然係好皇帝，點解唔可以提啊？就因為佢個叔朱棣借入京除奸為名，起兵作反，乘機奪取皇位。從此之後，惠帝就失咗蹤，一直都冇人知佢嘅下落。正因為呢個朱棣係奪位登基，所以佢好避嘅人就提到惠帝呢兩個字，甚至提一提就會招惹殺身之禍，連史官都唔敢記載惠帝嘅事，所以咪冇人知咯。咁我兩個仔又點會知啫？會唔會係范老師教佢哋㗎？老爺啊，呢件事真係越諗越可疑啊！係嗰個范老師突然叫兩位少爺去考院試㗎嘛，跟住佢就失咗蹤，兩位少爺就出事啦。會唔會係早有安排啊？秋香都講得有道理，但呢個范老師同我哋無冤無仇，佢做乜要咁做咧？話唔定有人指使佢啊！又或者會唔會喺你生意上得罪咗咩人啊？點會啊，夫人？你都唔係唔知我為人㗎啦，我點會立亂得罪人呢？咁係邊個啊？立邊個都冇用㗎啦！快諗辦法救翻兩個仔出嚟先啦，老爺！我而家都急緊啊，連徐大人都話冇辦法，你叫我哋仲有咩辦法可諗啊？最唐伯虎又唔喺度啦，佢仲足智多謀㗎嘛。如果伯虎喺度，可能有救嘅。弊在而家連佢下落喺邊度冇人知咧。卻而春色在人家，好嚟！家好月圓，齊齊樂啊！妙理，樂不思蜀醉夢鄉，絕理。我香，呢鋪你香咗啦！飲啦，梗係飲啦，你再嚟！我哋唔好再吟詩住啦，不如我哋講下嗰兩個考生喺縣試嘅犯禁咧。嗰兩個真係有膽識啊！惠帝一向係朝廷禁忌，佢哋竟然公然夠膽同朝廷作對，真係有意思。冇錯，朝廷越要禁，我哋就越要講。好，既然係咁，就不吐不快啦！飲！咦，伯虎兄啊，你做乜唔出聲嘅？你驚啊？你唔係驚係嘛？邊個話我驚？伯虎響大廳，難對，好難啊！喂，我伯虎兄咁樣唔係真係醉咗係嘛？醉咗。喂，伯虎兄，伯虎兄，睇嚟你要同佢翻去啦。唔係吧？你真識醉啊！又話自己係酒聖，其實係酒仙，仙醉嗰個仙啊，重到死成隻豬咁。你話邊個係豬話？乜你扮醉？伯虎，你咪當我人肉馬車至得㗎？嗰班今日書生恃住醉喺度講惠帝，我梗係唔會俾佢殃及池魚，俾人拉去斬頭啦！真係講下都唔得。但係點解朝廷咁緊張？當年惠帝雖然失蹤咗近100年，可惜斬草未除根，而朝廷又怕春風吹又生，驚惠帝嘅後人而搶翻皇位嚟做。咁大件事，唔怪之得你扮醉啦。你記住啊，呢件事聽咗就算啦，你千萬唔可以同人哋講㗎。你放心，君子不立危牆之下，我都係個聰明人，我唔會好似兩個考生咁笨。總之今次佢兩個就死夠。嗰幾個林翁、李翁、劉翁啊，同老爺平日稱兄道弟㗎嘛，都受過你家唔少恩惠啊。而家我哋有事相求啫，就唔見我哋啦。你話係咪世態炎涼啊？咁又難怪嘅，件事啊搞到咁大，人哋想幫啊都好難幫㗎。咁咪係咯，關乎朝廷禁忌嘅喎，係人都唔想上身㗎啦。你兩個咪係咯。夫人啊，你唔好咁擔心啦，大家都知道兩位少爺係無辜嘅，吉人自有天相啊。哎，韋師爺，請。老爺。夫人。啊，呢位係。啊，呢位咧就係名滿蘇杭二州嘅出名嘅扭計師爺韋伯堂啊。啊，韋師爺，呢兩位咧就係我夫人。兩位夫人好。師爺好。啊，韋師爺，請坐。好啊。封茶。係，老爺。師爺，今日真係麻煩你，一定要救下我兩個仔先得啦。夫人你可以放心，既然華老爺親自嚟揾得我嘅，
在下一定會竭盡所能。只不過咁，呢單案件真係好棘手，皆因你兩位公子所犯嘅就係意圖謀反大罪。一般嘅縣官咧，通常都怕咗朝廷嘅壓力，一開審就會寧枉毋縱，甚至係斬首示眾啊！喂，師爺，呢兩個仔咧就係我同夫人嘅命根嚟嘅。只要你有辦法救到佢哋，就算我使幾多銀兩都在所不惜嘅。有時又唔係銀兩嘅問題，本來呢單案咧就真係神仙都難救㗎啦。不過好彩華老爺你獨具慧眼，而在下亦都自問熟讀大明律例，我好有信心可以幫兩位公子脫罪。不過咁啊，你哋一定要聽我吩咐去做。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只要救到我兩個仔，我哋一定照足你嘅吩咐去做。只要我哋認同兩位公子並非正常人，佢哋比普通人愚鈍，甚至近乎痴呆，咁件案就有轉機。老爺啊，我哋兩個仔，你最多話佢係思想單純啲，都唔算係蠢啊，係咪？咁何況話佢係痴呆咧？阿師爺啊，一定要咁樣做法。呢個係唯一嘅辦法嚟㗎。只要我哋證明到佢哋兩位係愚鈍痴呆，咁先至有機會㗎。就算我哋一次係咁講，人哋會信咩？呢樣嘢你大可以放心，我自然會揾兩位喺城中有名望嘅退休太醫作證。只要我哋嘅口徑一致咯，問題就會迎刃而解㗎啦。好，師爺，我哋就照你嘅方法去做，你冇必要救到我兩個仔啊！犯人華文華武，膽大妄為，喺縣史上邊寫下對皇上大不敬嘅文章，造謠生事，意圖謀反，你哋認唔認罪？大人，冤枉冤枉啊！抄人嘅咋？唔知啊，咩都唔知㗎。豈有此理，仲想狡辯？本官已經遍閱所有試卷，根本冇其他考生寫相同嘅嘢。你兩個若果仲唔從實招來，師爺大刑伺候。係大人。大人息怒。華文華武兩兄弟雖然已經18、19歲，表面睇起上嚟同常人無異，查實佢哋非常之愚鈍痴呆，心智亦都低於常人，根本就冇辨別是非嘅能力。根據《大明律例》第2冊第7章第38條乙項，凡不能分辨是非者，諸如心智不全，抑或瘋癲痴呆，其所作之行徑，皆不可視作常人看待，理應免除刑責。所以我懇請大人能夠判佢哋兩位無罪釋放。師爺可有此例啊？大人確有此例。大明律例雖然有呢一條，不過喺弘治12年，刑部尚書曾經修訂，加添咗一條附註。不位師爺，你未聽過咩嗬？請大人指教。凡涉及謀反叛亂大罪者，不論身體殘缺健全，思想敏鋭痴呆，皆判處極刑，無一幸免。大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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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個仔俾人鬧。大人，大人你開恩啊！佢兩個冤枉嘅，大人你明察啊！大人，大人。鑑於呢件案涉及謀反大罪，唔能夠草率判決。徐大人，你暫且將佢兩個收監，等本官將案情上報，然後將佢哋處斬。係，大人。好啊！許堂。姐夫啊，嗰個位師爺都話無能為力，叫我哋另聘高明。唉，連扭計師爺都話冇辦法咯，我諗今次真係凶多吉少嘞。唉，大夫人，大夫人，快啲，胡夫人坐低，嚟。小心啊，係嘛？我去斟杯熱茶俾夫人。快啲去，快啲去。點啊？點啊？嚇！夫人、老爺，你哋一向行善積德，上天一定會眷顧兩位少爺㗎。事到如今，仲有咩辦法可想啊？老爺，我哋可以去白虎巡按嗰度申冤啦，又或者上京稟告皇上。上次皇上入住過我哋華府，同我哋都算相識一場，話唔定佢會揾人徹查，兩位少爺仲有一線生機㗎。我諗過嚟㗎啦，
一來杭州離開京城係咁遠，二來就算上到京城，皇帝唔係話你要見就見㗎嘛。老爺，三思啊！華文華武牽涉意圖謀反啊！一旦驚到皇上嘅話，搞大件事，我哋都會被牽連㗎。係啊，姐夫，萬一皇上佢唔高興，兩位少爺唔單止有事，華府可能會抄家，甚至乎會誅九族㗎。上次兩位少爺用針吉草人嘅事，盧大人一直都堅持話係欺君之罪，但係到最後皇上佢都冇追究啊！可見皇上係一個通情達理嘅明君。嘿，上次啊都係靠唐伯虎啫嘛。如果唔係佢有急智啊，講得服皇上嘅話，華文華武啊嘅人頭已經落咗地啦。我同老爺夠想揾佢啦，揾得到佢先得㗎。一日啊，最衰都係你嘅秋香。如果唔係你不識抬舉啊，傷咗唐伯虎嘅心，佢就會走咗去啦。而家想揾佢幫手啊，都難啊！咪係咯，如果唐伯虎冇走到嘅，就唔會請埋嗰個咩范老師；唔請范老師嘅，就唔會兩位少爺去考縣試；唔考縣試嘅，就唔會搞個大頭髮出嚟啦。講夠未啊？事到如今，大家幫手諗辦法點樣揾唐伯虎啦。唉，大夫人身子咁弱，希望呢劑藥幫到佢啦。大夫話夫人佢係擔憂過度，除非兩位少爺冇事啦，如果唔係想好都幾難。秋香啊，你去揾唐伯虎咪得咯，你開到口，佢一定肯幫我哋㗎。我都想，但係邊度揾先得㗎？咁又係，佢嗰日走咗，又冇講低去咗邊，天大地大，點揾喎？唉，而家唯有希望菩薩保佑啦。信女秋香，求土地公公顯靈，幫我哋快啲揾到唐伯虎，救翻兩位少爺。菩薩顯靈啊！菩薩顯靈啊！秋香，唐伯虎見到你就好啦。原來嗰兩個考生即係華文華武啊！我打死都唔信，佢哋可以寫到惠帝嘅事蹟。伯虎啊，你哋諗辦法救翻華文華武啊！我哋支持晒你㗎啦。但今次呢件事實在太棘手啦，我一時間仲未諗到咩辦法出嚟。伯虎啊，我哋華府次次有事，你都大力幫忙嘅。呢次你無論如何都要同我哋想辦法啊！華老爺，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會嘅。但係奇怪啦，我一直冇聯絡開你哋，連秋香都唔知我喺邊度。但係華老爺，你可以送多封信俾我嘅。我冇派過人送信俾你喎，學你話齋，我哋根本都唔知你嘅下落。咁究竟係邊個冇華老爺個名，揾你翻嚟華府？究竟封信係邊個寫？會唔會同陷害華文華武嘅人有關？撇開封信件事唔講，成件事根本就好有可疑。華文華武話抄隔離考生嘅試卷，但係官府又話揾唔到相同答案嘅試卷，好明顯根本就係一個局。會唔會係華文華武得罪咗邊個啊？冇可能，佢兩個品性純良，最多戲弄一下人哋，又點會搞到有人要置佢哋於死地？唔通係華老爺得罪咗人？會唔會係金一點？上次畫咗幅烏龜皇帝畫，嚇對鼻哥窿都冇肉喎。但係自從上次件事之後，佢哋搬走咗，就冇再翻過嚟啦。所以可能性唔大。盧長康大人，上次你教秋香如前獻舞，激到皇帝嬲到爆，令到佢懷恨在心，有可能。咁佢可以直接害我，或者害秋香啫。咁究竟是誰呢？要揾出呢件事嘅源頭，此事才能真相大白。咁源頭又是誰啊？范老師也。華老爺，你翻嚟就啱啦，我哋有事揾你啊。我都有嘢想同你哋講啊。咁當初係邊個介紹范老師俾你識㗎？係我個朋友，佢叫周夫子，佢以前咧做過國子監太學少保嘅。我見到佢大力向我推薦，咁我請咗佢咯。咁點解你唔揾呢個周夫子問下范逸謙嘅下落咧？揾咗啦，原來佢翻咗鄉下幾日啊，到今日先翻嚟，即刻已經俾我揾到佢啦。問到啲乜嘢？佢初時唔肯講㗎，後來俾我再三追問，佢老實講，原來佢同呢個范老師都唔熟嘅，佢只不過收咗呢個范老師1000兩銀，所以就介紹俾我啦。呢個范老師係處心積慮入華府，咁即係話由頭到尾都可能係圈套。我而家更加懷疑范逸謙呢個名應該係假名嚟㗎。喺台面上面嗰啲字係我喺華文華武間書房嗰度揾到嘅，係范老師曾經畫過嘅畫同埋寫過嘅字。睇筆法，佢應該係師承節派畫家柳月笙。我再睇嗰啲字跡。兩岸猿聲啼不住，輕舟已過萬重山。
呢首李白嘅早發白帝城，唔通又內藏有咩玄機？佢所寫嘅係宋徽宗所藏嘅瘦金體，不足受勁，亮麗飄逸，一定詩出名門。唔知係邊個啊？係洛陽嘅書法大師李元海，佢收門生好嚴，佢平生只係收10數個。范老師年約40歲左右，而且佢師承係柳月生同埋李元海，我就更加有把握可以揾得出佢到底係邊一個。李兄，你又對唔到啦，罰飲一杯。范立光，去邊啊？點解叫你真名你就要走啊？范立光，唐伯虎果然名不虛傳啊！咁快揾到在下。李元海、柳月生兩位大師嘅高足嚟到杭州，又點可以唔拜會一下呢？你到底同華府有咩深仇大恨？點解你要害華文華武？我同佢哋無仇無怨，亦都無心害。你令佢兩個收監，甚至招致殺身之禍，咁都係冇害佢哋。佢到底良心何在？你過意唔過意得去㗎？過唔過意得去嗰個係你啊，就係只不過受人所託啫。到底邊個指使你嘅？唐伯虎，你諗下喺呢幾個月，你曾經得罪過邊個，拒絕過邊個？以你嘅聰明才智，你應該估到嘅。你真係估到係邊個？小民拜見王爺，不必多禮。唐解元，我哋又見面啦，請坐。謝王爺。唐解元，今次你嚟揾本王，到底所為何事啊？其實上次王爺誠邀伯虎幫你編撰古籍，但伯虎為咗自己嘅日落而拒絕王爺呢件事，伯虎就覺得非常之慚愧。如果個個好似我伯虎咁自私嘅話，世間上又何來藝文累贅、太平御國、永樂大典呢啲咁嘅經典古籍呢？所以我只希望王爺再俾多次機會在下，等我可以為你效力。得唐解元為本王效力，本王真係求之不得啊！不過在下仲有2個朋友正身處險境，如果問題唔可以馬上解決嘅話，恐怕在下唔可以全心全意為王爺效力。到底係咩事呢？唐解元，你講出嚟，等本王替你分憂。杭州華府嘅2位公子華文華武，因為參加縣試而無辜惹上殺身之禍。呢件事本王都有聽聞，雖然知道內情，不過既然唐解元你有求於我嘅，本王一定盡量幫你解決嘅。只要你專心為本王編纂就得啦。謝王爺，唔使客氣。其實本王嘅大門一直為你打開嘅。如果你早啲嚟揾本王嘅，呢件事就可以早啲解決啦。係咧，王爺，你要我幫你編纂嘅係咩古籍啊？係鄭和下西洋嘅《航海日誌》。鄭和下西洋。請大家而家聽清楚，呢個古仔或者已經聽過，但係我就會用 rap 介紹一位高人嚟自明朝。因為佢屬虎，所以嗌唐伯虎，唔係斷估。江南4大才子之首，佢去到邊 fans 跟去走，男女都咁受歡迎。有人就話佢好多情，考狀元雖然冇出貓，但係考下都瞓着覺。你或者覺得佢傻傻地，但係你根本唔明佢心理。情人談情話過節要送花。